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我哋依家喺寶華路，上一期咧就介紹咗由長壽路地站到寶華路嘅美食，今期咧就會介紹由寶華路到上下九步行街嘅美食嘅。即今次咧依然都會全程使用現金㗎。出發啦，Let's go！第一間要食嘅店咧係呢個天天壽司豬手，我咧係非常之推薦佢嘅。之前喺北京蘆素街嗰期咧，即係佢嘅德正宗老總店都拍過啦。而呢間咧係佢嘅新開店，招牌豬手原體咧係有9折打嘅喎，咁我梗係要買翻隻啦，瞬間平啲喎，俾隻細啲嘅壽司豬手。咁壽司豬手咧係54蚊一斤嘅，擺嘅貨咧就冇總店嗰度咁多。咁佢呢間店咧就大好多。幾錢啊？依隻豬手佢呢個45個3，仲可以打折，打完折就40蚊7毫7。你有冇錢找㗎？有。新店人哋都收現金嘅，真係怕咩啊？除咗走鬼冇備散紙之外咧，真係有冇啊？有。實體店基本上係冇問題嘅，連1毫紙都有備添啊，正啊！咁豬手咧就爽口彈牙，夠晒入味。而呢度嘅原蹄咧，之前食過啦，啖啖肉。睇下新店出品係咪好平穩先。佢冇堂食嘅，所以就要揾地方嚟食豬手啦。不過咧，食豬手之前，我哋食咗去隔離呢間順記冰室先啦，超老字號。當年我嘅拍拖聖地啊！佢嘅菜單咧係夾咗喺張台上面嘅，所以隔住塊玻璃有少少反光，可能睇唔清啦。冰室最出名嘅係食冰啦，尤其咧係佢上面呢4款紅色字嘅呢個椰子雪糕、香芒雪糕、榴蓮雪糕同杏仁雪糕。咁呢4款咧都係佢成名作，但係其中咧我最推薦嘅咧係椰子雪糕。傳統雪糕咧就真係非常之傳統，非常之普通啊！咁除咗雪糕之外咧，佢個紅豆冰加雪糕咧都係幾好食嘅。之後佢呢度咧，除咗有雪糕呢啲冰食之外咧，仲會有粥粉麵飯同埋碟頭燉品啦，反正各種各樣啦。咁外面仲有得煎翻個雞蛋仔嗰啲嘅。反正而家做嘅品種咧就好多。咁除咗數碼點餐，仲可以去前台度落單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前台度落單，順便試一試佢可唔可以收現金先。唔該，香蕉船揀2個椰子嘅，兩個椰子，一個牛奶，一個菠蘿。如果紅豆冰嘅話，可唔可以加椰子雪球㗎？可以啊。幾錢啊21。哦，OK 啊。要一個。冇啦，夠啦。用現金非常之流暢，所以唔使驚㗎。除咗走鬼之外咧，一般緊店咧肯定會準備到散紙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埋位坐住等送餐就得啦。呢個咧香蕉船，以前我每次剝完牙之後都會過嚟食嘅，價值34蚊。以前咧係插威化餅，依家咧就變咗插雪糕筒，睇落去咧就更加吸引啦。同以前一樣都係可以有4個波嘅。亦都係可以揀2個好食嘅同埋2個普通嘅。我係要咗2個椰子味、1個菠蘿味同埋1個牛奶味。下邊咧而家係有條香蕉，仲配咗呢西瓜，俾1-2隻匙羹。而後面個杯咧就係紅豆冰加雪球，加嘅咧係椰子味嘅雪球，需要補3蚊差價，一齊價值21蚊嘅。咁可愛，仲插住遮仔，真係有種1秒翻到拍拖年代感覺啊！哇！我而家第一個試到嘅好 lucky 係椰子味，一如既往咁好食啊！咁上面白色呢個估計就係牛奶味啦吧？係牛奶味。暫時嚟講係甜多過牛奶味咯。試埋個菠蘿。傳統味依然都就係傳統嘅普通味道咯。咁我哋試埋個紅豆冰啦。咁我係要咗紅豆冰水加我嘅椰子雪糕嘅，浸咗紅豆冰水之後嘅椰子雪糕，因為都係咁正嘅。哇！椰香味咁濃啊！我而家就撈勻佢。哇！真係讀書時期嘅最愛，細個嗰陣時嘅獎勵啊！佢呢度嘅紅豆冰水咧係唔會話好膩嘅，紅豆味好足，
搭配埋椰子嘅味道之後咧，真係一秒鐘回到細個嗰陣時啦，我哋開餐啦。試完口味，首先收埋我把小姐姐先，係真係收得埋嘅嚇。水果都唔少得嘅，西瓜又俾得幾甜口，隻香蕉啦。至於呢個生日專屬車厘子，確實係嗰種生日蛋糕嘅味道，絕對小時候嘅口味。至於個雪糕咧，就可以咁樣試啦，自製雪糕仔，好凍啊！皮好脆嘅，係自製嗰種蛋黃雪糕，所以係酥化好多嘅。蛋味比較濃，但係呢度調味咧會有少少偏甜咯。細個嗰陣時咧真係會勁愛呢種味道，大咗咧會覺得差少少。齋個椰子雪糕咧就已經滿足到我啦。咁上世紀20年代咧，其實有一個叫做呂順嘅後生仔自製雪糕。嗰時咧佢挑住個擔沿街叫賣，由於雪糕嘅椰子香味濃郁啊，好快咧就變成咗搶手貨啊！於是呂順咧就喺15鋪度開設咗順記冰室啦。50、60年代嘅一啲外國元首嚟廣州嗰陣時啊，都會過嚟順記冰室呢度一試㗎，而且咧都對呢個椰子雪糕啊讚不絕口。咁1966年曾經咧係改名為過反修冰室嘅，978年又改名為過椰林冰室。嗰時咧仲開設過草茶室嘅，供應名茶味點啦。直到1986年秋天先至恢復翻順記冰室呢個店名嘅。咁以前嘅4大冰室，而家又得翻順記一間咧係獨立經營嘅，仲有間美利權啦，咪仲喺度嘅。其實咧係得翻個掛名嘅咋。越天然嘅雪糕咧就越溶得快嘅。嗰陣時咧就同對面嗰個爭住食啊，多多少少碰撞出啲火花㗎。而家食翻香蕉船咧，有種回到青春歲月嘅感覺。而家雪糕溶咗之後咧，同阿紅豆啤完全混合埋一齊啊！竟然仲好飲咗啊！椰子味真係好濃郁，好濃郁，而且咧會變得有啲空氣感入邊，真係正啊！好一個消暑神器，終於消滅完呢份童年回憶啦！真係食咗幾十年，依然係咁嘅味道，連裝修都同10幾年前一樣嘅。我係最推薦椰子雪糕，至於其他口味咧就睇自己喜好啦。真係想帶翻屋企嘅話咧，可以買佢呢個家庭裝雪糕嘅。以前一盒咧就係單一口味嘅一盒雪糕，而家咧係變咗一盒有4個波，咁4個波嘅雪糕咧就自己揀口味嘅，少少變相縮咗水嘅感覺嘅。唉，唔好理啦，生意難做，咁我哋轉場去下一間啦。而喺順記冰室嘅對面過咗條馬路仔啊嚇，就係文記一心雞啦。呢度真係每隔2步路就一間食肆，食到唔停口。呢間文記一心雞咧，位於船園橋呢條巷仔入邊，佢做嘅係清平雞啦。之前話分咗幾個流派，有興趣嘅可以睇翻我去友聯果期。咁佢係米芝蓮嘅老手，已經攞咗好多年。咁啊，一心雞嘅堂食嘅價咧係會貴過斬料外帶嘅，而遊客咧就肯定只可以堂食啦。咁附近嘅街坊咧就會選擇直接打包翻去啊，所以我今次係打包。靚女稱半隻一心雞啊！如果打包一心雞咧係66蚊1斤嘅稱斤，而堂食咧係79蚊半隻嘅。無論堂食定係斬料都肯定會搭少少稠或者味嘅，呢個係冇辦法避免㗎。正如喺廣州飲茶都係會抽茶位費一樣。因為唔收茶位費咧，可能會有啲老人家去坐咗一日啊。半隻咧係稱咗68蚊嘅，咪依然都係流暢使用現金，無論係外帶定係堂食都使得嘅，有錢唔怕使啊。32。好，攞張單你先。俾錢攞單攞計。街坊都係咁斬嘅，因為斬半隻就平10蚊啦，斬一隻咪平成20蚊，真係抵好多㗎。而家咧就買咗一手嘢啦，係時候揾個地方開餐啦。
我哋沿住寶華路繼續行落去啊！開咗大半條街都係食肆，咁啊老店得幾間嘅啫。呢間陳添記都屬於係老店之一，而且係佢嘅最總店。我哋就去陳添記食嘢啦，又揾翻下童年回憶。老還老，咁我就已經好耐冇嚟食啦，因為對上嗰次嚟食咧，我覺得佢出品差咗好多。今次過嚟睇睇有冇恢復水準。睇先。有乜嘢點餐啊？魚皮而家有冇鯇魚皮啊？鯇魚都有。星期幾先有定係點㗎？一般星期六、星期日都有。哦今日有。誒係喎，今日週一喎好似。俾一份鯇魚皮啊！打包係咪啊？喺度食啊！喺度食好。33。嚟，等我揾個散紙俾你。清出咗我嘅散紙，太耐冇使現金嘅後果，揾錢冇咁利索。人哋找錢就好利索啦。鯇魚皮咧就貴啲嘅，33蚊。呢份嘅大細大概係咁樣啦，都夠食嘅。過嚟過下口癮可以啦。俾咗好多芝麻同埋花生，咁啊仲有啲薑啦嚟辟腥味，葱啦都係有少少嘅芫茜同埋有辣椒圈。味道睇下有冇進步翻。要食就食鯇魚皮。雖然都係魚皮，但係呢個厚度，鯪魚真係拍馬都追唔上。鯪魚皮咧就一塊塊嘅，要鯇魚皮咧先至夠厚，捲得埋一齊，就落去嗦嗦聲，而且冇魚腥味。呢個咧係點解過嚟食就一定要食鯇魚皮？係啊，鯇魚皮爽啲厚啲嘢，大塊啲，好食好多。花生都好脆啊！花生係硬身嘅，同埋有辣椒圈，不過唔辣嘅。豉油咧就調配過係甜甜地嘅豉油。隻豬腸粉嘅話都係呢隻豉油。因為我見而家有啲人仲話推佢呢啲豬腸粉喎，其實佢豬腸粉難能可貴在於全日都可以食到豬腸粉喎。廣州其實好少可以買到好平嘅豬腸粉，個個都淨係得貴價嘅牛腩豬腸粉，真係以前讀書時期嘅味道啊！好，試完咗魚皮，我哋試埋另外兩樣啦。原價45蚊嘅煙燻手撕豬手啊，咁我咪打咗9折之後，好似平咗大幾蚊㗎。呢度嘅手撕豬手咧，手撕之餘質量真係可以。你睇佢浸皮幾有彈性，幾有厚度，又唔會話黐住肥膏。開餐。煙燻味依然都有咁濃郁。佢咁樣撕完咧就好方便食啦，唔使話下下撚骨啊嘛，撕得碎晒嘅。今日咁好興致出嚟啊，唔係話齋食佢㗎，諗住打包翻去。今晚歐洲杯係佢啦，我嘅小伙伴啦，所以慳啲食啊，真係正。開支啤酒加佢，哇！呢場歐洲杯珍惜唔少啊！外帶平10蚊，價值69蚊半隻嘅文記一心雞，咁啊齊嘅，有髀啦，有翼啦，睇上去咧就冇咩皮下脂肪，而且骨頭帶血，但係呢隻咧就真係血咗少少咯。正統方面咧，佢係有搭配薑葱嘅，同埋有滷水汁。翻屋企之後再淋啦滷水汁，我而家仲喺出邊拎住佢寫咗，仲得了嘅。我試翻舊俾你睇下啦，揾舊冇咁紅噶啦，我都慌啊！而家冇咩皮下脂肪，就係骨髓方面咧，真係比較紅。我呢個觀眾就應該有啲難接受啦，因為啱先嗰嚿咧，連我呢個老廣都有啲難接受啊！我換嚿冇咁犀利嘅事，皮好爽，咁咪一咬就甩啦，唔會話好韌嘅。係真係滑口，但係調味方面咧，我覺得會比幼嫩嘅淡咗少少咯。所以咧就一定要配佢嗰個滷水汁啦。唔知糖水效果有冇咁正啦？話晒貴咗10蚊喎。咁我點個薑葱嚟試一試。佢份薑葱咧都係用雞油開嘅，咁啊配咗薑葱，配咗滷水，呢方面就比較正宗。加薑葱都搭救唔到，而且依然都係小位置咧做得唔係好仔細嘅，見唔見到飛甩雞毛啊？抖啊抖啊抖，空中凌亂。
如果話特別愛乾淨又話驚生嘅觀眾咧，真係三思啦。雞胸肉部分佢嘅啫喱狀咧，凝固得仲靚啊！呢全部鹵水嚟㗎，唔係脂肪嚟㗎。好好珍惜靚嘅清平雞咧，先會有呢個效果嘅。睇雞皮咧，釘就唔算話非常之突出，雞齡應該係勉強夠嘅。但係亦都可能因為比較嫩身一啲，所以咧肉就會更加嫩啦。話嗰句靚雞要試埋個雞胸肉，雞胸肉咧好滑口啊！咁但係除咗滑口之外咧，就冇咩特別嘅感覺啦。因為可能雞脷唔夠啊，所以得個滑口咯，冇咩雞味。成日都諗住分出個高低喎。有聯同埋一心雞咧做嘅都係清平雞，但我會傾向有聯咧，係因為有聯嘅出品比較穩定。一心雞嘅出品咧真係唔多穩定㗎。你睇今次血肉橫飛咁嘅樣，你接受唔到，老廣都有啲難接受啊！我都驚禽流感㗎。咁佢哋一個喺街頭，一個喺街尾，你又可以根據自己嘅行程嚟編排去邊一間度食嘅，幾好啊！要食咧就食個鯇魚皮，好食過鯪魚皮好多㗎。咁啊食埋呢嚿咧就搞掂啦。食完我哋又出發去下一間。Go go go！工作日工作時間都唔多人，開咗咁多年係有啲料子嘅。但我覺得個料子咧喺阿鯇魚皮身上。至於艇仔都紅豬腸粉咧，就情懷大於味道啦。出咗嚟巷之後咧，右轉對面有一間潮發，而家好興食牛肉嘅。不過佢啲牛肉品質咧，我覺得仲差過我66蚊自助餐嗰啲啊。以前就幾好行。以前呢度有間老字號嘅雲吞麵店㗎，而家咧就變咗廣式蒸點啦。唔知有冇觀眾記得咧？佢有啲可惜啊。都有間半價茶樓彩點，不過作為半價茶樓咧，幾乎就肯定用嘅係預製點心啦。但係佢咧係半價茶入邊出品算比較好嘅，而且折頭咧確實係比較大嘅。今日好多師奶過嚟坐嘅。彩點呢個半價茶樓之後，隔離有間同輝又係做半價嘅喎。開早上7點到凌晨2點啊！咦，睇嚟住呢頭酒店嘅話，唔怕揾唔到嘢食啦。追求性價比嘅可以揀半價茶樓，而對食物有要求嘅最好就揀其他。而家嘅40鋪呢邊咧，肯定冇以前記憶中咁高大上嘅，因為真係平民咗好多。搭住2間都做半價茶樓啦，蜜雪冰城都開成街。行2步就有一間啦。呢間細蓉啊，呢間細蓉過癮啦！呢個集團咧最近喺上海9同埋北京路周邊開咗好多間店。其實咧全部都係假老字號。佢名下咧就有寶華雲吞麵啦、清湯腩、艇仔粥、太史五蛇羹、蓉邊排骨飯。而且全部都話自己係非遺傳承啊！其實咧就全部都係遊客，附近嘅街坊咧都唔會去食㗎。細蓉咧就假老字號，而對面呢檔榴蓮咧就係真嘅，好多年老字號啦。我第一個榴蓮咧就喺度食㗎啦。喺廣州啱開始食榴蓮嗰陣時咧，佢就有賣㗎啦。不過品質咧就一般般，因為我喺佢度買未食過好嘅。真係多得佢，咁都為我打下咗呢個食榴蓮嘅習慣。之前有觀眾提我要食榴蓮咧，就趁快手啦，因為後邊會越嚟越貴。真係應咗嗰句啊，越嚟越貴啊！而家29到30蚊啦，平過呢個價嘅咧，大部分都係呃情嘅，嗰啲買完就走嘅咧。我都後悔嗰陣時冇食多幾個榴蓮啦。呢個方向行落去咧就係永慶坊啦。都凍晒牌喺度，估計唔會蕩失路啦。喺轉角路口呢度就係金星戲院。咁2007年嗰陣時咧就結咗業，而家咧就得返個招牌。細個嗰時啊，每年6·1兒童節都會有1蚊雞睇一套電影㗎。
咁我咧就會選擇帶好多蚊過嚟睇足一日電影。喺佢啱執之後啊，每隔幾年都傳出話會復興㗎，但係一直都冇復到喎。而家行緊嘅呢條路咧叫做恩寧路，恩寧路最出名嘅咧就係永慶坊啦。永慶坊嘅詳細介紹咧，可以睇翻我哋以前嘅永慶坊影片。不過而家永慶坊係少咗好多人㗎。如果你仲未嚟過，啱晒啦，過嚟啊！漫步永慶坊啊，分分鐘可以打橫行㗎。喺金星戲院對面咧，之前有間半價茶樓嘅，但係其實出品咧，我試過非常之一般。而家仲要唔知係咪換咗名繼續經營啦？咁嗰陣時咧，佢唔單止出品一般啦，環境亦都非常之一般啦。樓上係可以食煙㗎，密閉空間食煙喎。知嘅話睇真啲啊，有冇人食煙先啦？之前我喺呢個位置嘅。今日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下期我會帶大家去食第10鋪同埋上下9步行街嘅美食嘅。中意視頻嘅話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